鄭俊弘同林詠彤呢日出席商場活動，提早同粉絲慶祝萬聖節。除咗一齊玩遊戲之外，阿 Fred 仲為粉絲食蛋糕，引得台下歌迷尖叫啊！萬聖節人人都會扮鬼扮馬，阿 Fred 都唔例外。不過佢就特別啲，扮自己偶像啊！我有一年就扮 Michael Jackson 嘅，但好幾年前，因為佢係過身嗰一年，咁我想有個 tribute 俾佢，咁我就好中意，非常之中意 Michael Jackson。我之前就通常去鬼屋嘅，咁但係咧我後尾近幾年已經唔敢去啦，因為之前去幾次咧我都忍唔住驚到打嗰啲鬼啊，咁我唔想再傷害其他人，咁所以我就冇。貪刺激嘅都係。係諗貪刺激嘅，同埋即係萬聖節近我生日，咁就諗住約埋啲朋友順便去玩咁樣。但係我會打人嘅，忍唔住。跟住就唔去啦。唔去啦。好難得聽到你唱歌。其實我之前都有有聽過。我有喺啲商場活動唱嘅，但係今日特別緊張，因為你啲 fans 真係好勁，跟住你唱歌又好犀利，我真心驚。我震咗。佢哋好好㗎，佢哋個 support 好好㗎。原來佢哋好好啊。佢會俾一個好安全嘅環境俾你去自己發揮。師兄睇過兩招俾啊。OK，好好聽嘅唱嗰度。有聽。有我睇請教下。好開心，真係佢啲 fans 好好啊！本身好緊張㗎，但係佢啲 fans 又會鼓勵我啦，跟住阿 Fred 又好 nice 啦，就冇咁驚啦。Bella 事業得意，但愛情就似乎有啲波折啦。事關早前佢自爆同男友容天佑分手，仲有報道話佢要靠 shopping 自情傷添啊！因為呢排之前城寨英雄嘅效應多啲嘢做，咁所以要成日出去買衫，不過就冇約朋友，自己一個感覺孤單少少啫。就俾人報道話你係啦 ，OK 嘅 ，OK， 心情幾好。OK 啊，OK，係 OK 嘅。咁有冇追求對象啊？而家？暫時冇嘅。暫時冇。做嘢先啦。做嘢先。